哇！呢啲係咩嚟㗎？藥湯浸雞啊，行氣活血啊，對於男士們增強體力、增強抵抗力；對於女士大病初愈補血亦都對一啲頭風病非常之有幫助㗎噃。唔單止有湯飲，仲有雞食添。點樣整㗎？呢度睇下跟住落嚟點做咯。呢個雞呢，我仲係無骨雞嚟㗎，已經係拆晒骨㗎啦，非常之適合病人食。如果大家中意嘅話，都可以攞整嚟食嘅。冇病就強身健體，有病就固本培元啊！去片。Hello， 大家晚上好啊！咁呢就其實而家我都唔知算唔算晚上啊，5點零鐘到啦嚇。咁呢就今日呢，我就想同大家呢就分享一個既有湯飲又有雞食嘅藥膳啊！咁呢就係呢個係藥膳白切雞啊！咁呢本身呢我就諗住係即係整一個糖濕湯啦。咁就跟住然之後咧，咁啊本來咧就放豬骨落去就算數啦嚇，即係同埋啲藥材。咁但係諗下唔係喎，一次過其實我哋可以做兩樣嘢嘅喎嚇。咁啊既可以咧令到食家咧有嗰種療效啊，同時間又有湯飲，就加強個療效，同時間有食慾嘅。OK 嗱咁咧今日咧我就先介紹下，跟住落嚟我先介紹下。唔好意思啊，有啲興奮啊，因為咧。終於有機會整唔同嘅雞啦！嗱，咁咧我先介紹下材料先嚇，興奮嗰頭，所以啱啱先又食咗螺絲，唔好介意啊！嗱，咁啊首先咧就有一包一包藥材啦，咁呢度攞咗30蚊嘅。嗱，咁我而家咧就煲緊水，等緊準備飛水嘅。咁我就先係落咗即係洗咗啲豬肉先啦，因為陣間要飛水啊嗰啲豬骨。咁我就買咗嚿咧就係豬尾骨啊，即係差唔多到豬尾嗰部分啊，即係而家我哋人啊，大家摸下嗰個三角位啊，最尾嗰節就係呢樣嘢啦嚇。咁就大概咧，我就買咗10兩到，總之見到有幾大嚿，買幾大嚿啦嚇。咁佢通常都唔會拆開賣俾你㗎啦，係咪？好，跟住然之後咧，嗱咁梗係有雞啦。咁我介紹下啲藥材先啊。咁咧藥材咧。呢度咧就有30蚊，咁咧就有啲乜嘢藥材咧？咁我俾大家睇下先啊，等等先，攞一落嚟，係啦，好嗱，咁咧呢個藥材咧就有天麻啦、當歸啦、川芎啦，呢個係淮山啦，咁就有呢個係杞子啦。跟住亦都有呢個係圓肉啦，咁圓肉即係龍眼乾嚇。咁呢個係有咩用咧？嗱，首先我講起點解我最近做藥膳點解咁中意做藥膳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妹咧就出咗意外，就跌斷咗隻腳。咁咧佢就大病初愈啊。咁佢需要一啲行氣活血嘅，即係一啲嘅有療效嘅食譜啦。咁除咗咁之外咧，咁亦都因為咧佢導致呢個大病咧，導致到佢有啲生理週期唔穩定。咁所以咧呢啲大家都知㗎啦。我相信就算唔係女人都知啊，當歸一定係嗰幾日係有得食嘅。當歸茶就成日都有啦。咁亦都有另外啲咩，譬如話白珍茶嗰啲咁，嗰啲都行氣會可以幫助舒服嘅嚇。咁點解我會加天麻落去咧？咁因為咧我個妹咧就即係因為大病初愈咧，有啲少少即係偏頭痛啊，有啲頭風啊，天麻有助嘅嗱，藥材呢度咧就30蚊啊，執一劑啊。跟住然之後咧嗱，而家水滾啦，咁咧我就先落咗啲豬骨先，跟住然之後再慢慢解雪啊嚇。嗱，咁啲豬骨咧，大家先頭見到嘅，我冇乜點沖嘅，係啊，稍為洗一洗佢就得㗎，因為主要咧我哋清潔咧飛水嘅時候清潔就得㗎啦嚇。咁飛水嘅作用咧就係將嗰啲即係喺煲湯嚟講啊，就將嗰啲咧污糟嘢咧就清除啊。
嗱，咁啊等佢翻滾就得啦。跟住然之後我繼續介紹啦。嗱，咁啊糖虱啦，咁啊糖虱咧，佢本身咧個藥用嗰個療效咧，就係可以係治頭痛嘅，亦都咧同呢個膝關節啊，即係呢個痛風啊各種嘅症狀咧都可以幫助嘅。咁我呢度2條，今日俾我撞中，真係做善心啊！善心人自然遇到善事啊！啱啱見到佢鬧起 L 咗嘅，咁啊啱啦，平一半，25蚊2條，咁啊而家咧我就擺落去洗啦。所以話有陣時候咧做人就係咁樣噶啦，即係你唔需要求人哋嘅回報，但係咧亦都可以咁講咧，好多時候咧做善心第一件事會令到自己開心啦，做善事係咪啊？第二件事咧，當你開心嘅時候就自然會遇咗啲開心嘢噶咯喎，你唔開心嘅時候咧，你就成日頭碰着黑，大哥話係咪啊？咁所以維持自己嘅心境咧係最緊要。大家都知道我背景嘅，我相信老一批嘅觀眾亦都知道我背景啊。我之所以日日都可以有片拍，要同屋企人煮飯嘅原因就係因為我照顧我患病中嘅老婆咁如果我冇一個樂觀向前嘅性格嘅話嘅諗法嘅話，講真好辛苦㗎。大家話係咪啊？我就利用我嘅生命去影響另一批生命，包括埋我啲仔女啦，包括埋我啲兄弟姊妹啦，咁啊開心啦！嗱，開心就自然有善事啦。咁啊買2條糖虱就慳咗25蚊啦，係咪先？係咪啊？就係咁樣嚟㗎。大家好得意嘅，人生就係咁樣㗎啦。當你咧成日覺得自己好差好慘，然之後成日愁眉苦臉，你就會發覺咧周身唔聚財。然之後咧有句成語叫做咩啊？福無從至，禍不單行。其實呢樣嘢咧，一定程度係啱，第一定程度都係錯。啱係乜嘢咧？真係有嗰回事。錯嘅係乜嘢咧？其實係自己造成嘅。只要你積極面對向前咧，好事自然會一路嚟㗎啦。譬如話嗱，多謝大家嘅錯愛啦，我都估唔到我而家個頻道咁受歡迎啊！日日都有2-3萬人睇我，好最勁嗰陣時有成5萬幾人睇我一日。喂，嗰度其實係贊助緊我。大家有冇發覺我最近煮嘢豪咗？大家嘅贊助咯。點解啊？因為多人睇我啊嘛，咁啊 YouTube 啊，即係個分成係比較多啦咁樣。咁啊係咁嘅一回事啊。好啦，嗱咁啊而家佢翻滾啦喎，咁啊吹水就吹完啦。Leo 你真係成日都吹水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咁你只要咧佢翻滾咧，咁啊表面嘅污跡咧就清除啦。呢度咧嗰啲豬肉咧就唔使係即係嗰啲豬骨咧就唔使整到佢熟嘅，最緊要清除咗佢個表面嗰啲嘢啊。好嗱，呢個時候咧呢啲水唔好浪費啊。點解咧？點解唔好浪費咧？因為我攞佢嚟浸藥材啊嘛。咁我咪唔使另外再攞滾水另外再攞滾水去浸嗰啲藥材咯。嗱，嗰啲藥材咧，藥浸一浸就得噶啦，唔使浸開佢嘅。最緊要我哋浸藥材嘅目的就係要清除嗰啲藥材嘅表面嗰啲塵啊。咁所以咧，我哋係唔需要刻意地，咦跌咗啲乜嘢落嚟啊？跌咗嚿淮山咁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開一啲啦。嗱，撇開嗰啲漬，其實嗰啲漬都已經係嗰啲血漬嚟嘅，所以唔怕嘅。嗱，咁我又可以慳翻啲滾水啦。咁啊，約略淥一淥佢嚇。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轉個邊啦，攞個煲啦。好嗱，如果煲藥湯嘅話咧，最好用沙煲。咁啊，以前大家都知道啦，嗰種肥肥大大咧，高企嗰啲咧，煲豬腳薑嗰啲啦嚇。咁嗱，而家咧我就放水落去先啦。嗱，咁啊，大家見到嘅我好似喺度浸緊嗰啲糖虱啦，其實咧就要開水去沖佢嘅，咁樣咧就可以快啲咧就去沖走嗰啲，即係沖走嗰啲嗰啲污漬啦。嗱，咁啊 OK 嘅咯喎，水唔使多啊，跟住開水開火。嗱，呢個咧
略略灼一灼佢就得㗎啦。呢個時候咧，大家睇下我啲葱咧，搣咗一頭一尾咧，擺咗第二日啦，係咪都仲好壯健、好青綠啊？係啊，有啲咁嘅事啊。OK， 好啦，嗱，跟住然之後，我將嗰啲浸過嘅藥材擺咗落去先啦。嗱，咁啊，其實咧呢啲當歸咧、天麻呢啲天公呢啲嘢咧，其實咧就唔係天公，當歸啊、川芎啊呢啲啊，好貌似係女人嘢，但係其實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其實咧我哋男人都食得嘅。唔知道大家咧知唔知道咧？即係我相信馬來星馬嗰邊嘅朋友都應該知道，肉骨茶其實有呢啲成分嘅。咁啊，當年咧話説咧，當年咧即係百幾兩百年前咧，咁啊當地嘅華人苦力咧就即係營養不良啦，即係食嘢又唔係咁好啦。咁佢哋為咗要快速咁去補充呢個體力咧，咁所以咧就發明咗肉骨茶呢樣嘢。肉骨茶除咗肉同埋湯之外咧，其實呢個藥材裏邊咧都有當歸嘅。咁呢啲所以咧點解其實呢個餸咧係男女都適用嘅男嘅就可以。即係可以有翻多啲體力啦，同埋精神一啲啦。女嚟講咧就唔使講啦，行氣活血咁啊令到咧個人咧就係身體嘅一啲毛病咧就減少一啲，或者係緩解一啲嘅身體上面嘅毛病大家都明㗎啦嗬，唔需要講得太白啦好啦，嗱咁咧呢個糖室咧，我哋只需要咁啊呢度我轉一轉先唔好意思我而家洗糖室啦，咁啊先頭咧就開住水啦咁啊洗糖室咧最主要咧，我哋咧係洗咁樣捋佢，跟住之後咧洗乾淨咁啊洗嗰陣時小心啲因為咧佢嗰個糖室咧，佢嗰個嗰啲旗位有倒刺㗎佢係仲要係隱藏嘅。咁所以咧，大家要小心啲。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因為等陣間我要浸雞所以兩條魚咧，我哋咧就要係即係一左一右咁樣，中間留翻個空位啦。咁我哋浸雞咧，等陣間會方便啲啦。今日呢個雞咧，我會整無骨雞嘅喎，因為病人嘛好，跟住然之後咧，將啲豬肉咧就擺埋落去。啲豬骨成日都講豬肉、豬骨而家咧就好多湯嘅，好多水嘅。等陣間咧，我要係煮到佢咧係差唔多冇水啦，我然之後咧先至係放呢個雞落去浸咁而家就 OK 咯喎，煲緊咯喎。跟住然之後，另外一邊咧我就處理啲雞咯喎。好我咧就盡量快啲真係冇辦法㗎。有啲細節位咧，我希望俾大家睇下嘅咁我亦都盡量即係冇咁多廢話啦，係嘛雞咧就盡量咧就買黃油雞咁但係咧我自己個人咧就比較喜歡用呢一隻嘅，就唔係咁黃就唔係生黃雞嚟嘅，咁咧係叫做湛江雞。點解我成日咁中意用呢隻雞咧？無他，因為佢啲肉夠滑、夠瘦同埋皮薄，就唔會好似嗰啲龍江雞或者大扇雞咧，哇肥到阿媽都唔認得咁呢啲瘦啲嘅雞對病人都有好處啦，係咪雖然個顏色上咧就冇咁好睇，咁樣啦。買翻嚟實有呢個雞骨嘅，咁先摸骨先啦大家都見識過㗎啦。我切雞腳咧就次次都係啱啱好嘅，切正嗰個即係切正嗰個軟骨嘅，咁變咗咧就好完整喺度。呢個軟骨呢個位咧，如果我哋能夠係好即係完整咁切好嘅話咧，到其時咧我哋整即係要整雞嘅時候咧，斬雞嘅即係淥雞嘅時候咧，佢就唔會呢皮咧，因為呢度斷咗佢就會縮上去嘅，但係我就唔會嘅。OK， 好啦，跟住然之後咧，雞頭唔要因為等陣間咧，我哋要係即係成隻雞落去浸啦。咁而家咧
我哋又要落去沖水啦，沖翻乾淨佢啦。嗱咁啊，斬雞腳剁嚇，斬腳趾其實好簡單嘅啫，攞隻腳，嗰個雞腳一咁樣啊，一垂直一壓落去咧，嗰啲雞腳自己撐開噶啦，嚇咁啊好方便嘅。咁嗱，如果咧大家想食即係黃啲嘅雞靚啲咧，咁啊可以去買嗰啲咩三黃雞啦，或者係長腳雞啊嚇，長腳雞咩嚟㗎？隻腳長啲咯，高啲咯。OK， 咁啊，我試過食嗰啲長腳雞咧 ，OK 嘅，肉質 OK 嘅，咁啊同埋咧佢真係好黃得嚟，好靚，完全唔需要黃薑粉嗰啲去上色嘅，就咁浸出嚟咧。上一次我整嗰個咩藥膳雞煲咧啊，水魚雞煲醉雞燉雞酒燉甲魚啊嚇，咁咧嗰度咧我就係用嗰個高腳雞啦嚇。好啦，嗱咁啊啲唔好嘥啊，大佬呢啲都係味嚟噶嘛，由得佢。咁我而家咧就趁住佢嗰個空檔咧，我就集中處理嗰隻雞啦。OK， 嗱咁啊我移過少少嚇，咁啊盡量我歪啲啦。嗱，我哋洗雞嘅時候咧，就要攞隻手去個雞腔嗰度，盡量咧就搲爛佢嗰個肺啊嚇。點解咧？你只有搲爛佢個肺，因為雖然而家啲雞都好乾淨，即係都好清潔，即係個內籠清潔得好靚，但係咧確保佢，我哋要伸隻手落去咧，要確保咧嗱，我咁樣我側側身，咁你就要確保咧佢個肺一定要穿啊！點解咧？因為如果個肺唔穿咧，嗰隻雞個雞胸咧就唔會熟㗎。嗱，咁啊，你搲穿咗個細之後咧，佢會有啲血水流出嚟嘅。好啦，嗱，而家咁樣差唔多咯喎，咁我哋稍為咧就要去清潔一下啦。嗱，咁啊將個雞胸睇唔睇到啲雞油啊？咁啊，同埋咧佢呢個位咧嗰啲淋巴啊，呢個喉嚨位啊。嚇！嗰啲雞嘅喉嚨位啊、淋巴全部切晒出嚟，尤其是係淋巴啊！你喉嚨位咧最多就你覺得唔乾淨嘅啫，即係你整唔到嘅話，但係淋巴我哋一定要清除嘅。點解啊？因為咧啲淋巴咧好大機會咧，佢食到如果佢啲飼料有激素嘅話，甚至乎有啲無良商人打激素嘅話咧，通常就兩個位嘅，一係就喺呢個喉嚨底嘅淋巴位，一係咧，就喺胳肋底嚇，胳肋底呢啲位嗰啲雞翼嚇，嗰啲激素就會聚晒喺度嘅。咁啊，曾經有新聞啊，我唔知真定假，就話你有人好中意食雞翼，食咗10幾年之後咧，男人變女人咁喎。咁啊，唔知係咪啦嚇？好啦，嗱咁咧，除咗呢樣嘢之外咧，我哋咧就盡量檢查下啦，睇下佢嗰啲毛啊乾唔乾淨啊咁樣。咁嗱，而家呢度成隻雞咧，等陣間咧。我就抌落去浸嗰啲湯嗰度浸，就吸咗嗰啲藥味同埋嗰啲肉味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其實我哋要處理嘅點樣處理咧？咁我逐樣嘢嗱呢度咧，我盡量啊，因為我呢啲係實戰嘅，所以咧我係冇定稿噶，我之前冇定稿噶，我講嘢啊。做嘢嘅方式啊，咁啊盡量係貼近我平時做嘢嘅方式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首先咧，我隻雞，我擺埋把刀先啊。好啦，咁啊攞嚿薑啦，磨勻佢全身啦。我相信好多家廚都識用噶啦，因為呢個係最傳統嘅一個整白切雞嘅方法啦嚇。嗱，咁我呢度咧，佢水滾啦，我就要開抽氣扇啦。咁啊，嘈少少啦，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嚇。好嗱，咁我磨勻佢全身啊。
咁啊，有一樣嘢我又做漏咗啦，大家知唔知我做漏咗乜嘢啊？嗰啲湯我唔記得切生薑片啊，因為有啲興奮啊嚇，同埋我真係冇講稿㗎。嗱，我本身嚿薑已經洗乾淨啦，所以我唔洗啦。咁啊，掟咗佢落去啦。嗱，而家咧我就用大火，呢度咧我就唔理佢啦，我用大火煲佢半個鐘頭啊，大火。好，我哋繼續要處理嗰隻雞啦。咁啊，攞薑抹完佢之後咧，嗰啲薑冇嗰散咗嘅薑唔好嘥喎，抌晒佢落去抌晒佢落去嗰個咩嗰度嚇，個雞腔嗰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要落酒。嗱，咁啊，落酒啦。好。咁咧，我又好抵死地，又唔記得咗。唉，用晒啲鹽啊，都冇侵到嗱，呢啲就係即係家廚成日都面對嘅問題嚟嘅。尤其是咧，而家我又要照顧老婆啊，跟住然之後又間唔中要去送外賣，即係送俾我妹啦。咁所以咧，精神有少少唔夠啊。不過咧，我又唔抵得喎，因為喂有啲新嘅菜式咧，我又即係我又想同大家分享下喎。嗱，好啦，咁咧就倒大概咧就2茶匙嘅鹽啦，就同嗰隻雞咧就全身抹勻佢啊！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再倒1茶匙嘅鹽啦，就擺落佢個腹腔嗰度。哇！呢度咁你咁樣整法咪鹹死？係有啲鹹嘅，我當佢鹹雞咁樣，因為等陣間咧呢啲雞汁咧整落去呢度浸咧，就嗰隻湯就好和味，隻雞都好和味嘅。OK， 咁但係咧，我而家唔會係直接咧，就係攞落去浸嘅。咁等陣間咧，我臨浸之前咧會沖身嘅同佢。咁大家要清楚知道啊嚇！如果咧純粹我而家落咗咁多鹽咧，我話俾你聽，唔係呢隻雞鹹啊，嗰隻湯都鹹死啊，知唔知啊 ？OK， 嗱咁我唔理佢啦。咁呢度咧就煲半個鐘頭。哇！我唔記得計時添。咁啊，夜6點鐘咯喎。咁嗱，而家咧我就同佢計時啦。咁咧，sorry 啊。嗱，咁呢度咧就計佢30分鐘啦，我當31分鐘我算啦。咁啊，大家睇到個時間嘅 ，OK， 好冇？嗱，咁咧就我呢度鐘響咧，就呢隻雞咧就可以沖身啦。跟住然之後咧就可以咧係攞落去浸啦。咁同埋咧，其實等陣間咧我哋仲要加酒嘅 ，OK。咁而家咧煲湯當普通煲湯咁咧，我唔使加酒 ，OK， 得唔得？等陣間見啊！嗱，好啦，大家咁咧，其實就已經過咗30分鐘㗎啦。不過咧，先頭響個鐘我做緊另外一樣餸，咁所以咧，而家大家可以睇到個 real time 啊 ，real time 係冇得走雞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就可以係準備浸雞咯喎。嗱，
呢個時候咧，我首先要做一件事先。做乜嘢啊？梗係灌醉佢啦！如果唔係咧，呢個餸咧，佢個藥效就冇咁明顯嘅。一支廣東米酒掟晒落去。啊，跟住然之後，嗱，再落，咁咧落幾多咧，就要視乎咧，嗰個即係佢嗰個容量咧，因為等間我要浸雞，嗱呢度已經滿晒啦，係咪？咁啊，去到差唔多啦，上次就俾晒2支啊。OK， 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呢邊咧就由得佢再煲咯喎。啊，你睇下嗰啲起晒火啊！唔理佢，跟住然之後，嗱，跟住然之後呢邊咧，我就要處理嗰啲雞啦，因為醃咗噶嘛，鹹噶嘛，係咪啊？所以我要成隻倒落去沖洗啊！如果唔係，等陣間隻雞咧就鹹到阿媽都唔認得噶啦。咁啊，大家希望唔好介意啊！我呢度擺到周圍都係嘢，因為我整幾樣餸噶。啊，美觀從來都唔係我考慮，因為我呢度唔係 studio 啊。好。嗱，仲有咧，呢個又係事頭婆醒我嘅嗰啲雞潤啊，呢個嗰啲雞腎啊，嗱咁我又擺埋一邊啦。哇嚇，滾咯喎！呢個時候我要俾少少水啊，因為佢着火啊。嗱，唔使驚啊呢啲，啊唔使驚着火啊嚇。嗱咁而家咧我就佢滾咗之後咧，我就閂細火，閂到落去咧，大概係我哋平時煲湯咁嘅即係情況咧，就閂到去燈芯火啊。咁啊呢個咧就用咗30幾分鐘噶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呢個時候我就要嗱，佢而家開始咩咯喎？咁我而家咧，我就要擺隻雞落去啊！咁咧呢個咧就擺開1、2邊，因為有啲豬骨啊嗰啲嘢咧就頂起隻雞嘅。嗱，咁咧。隻雞咧，我哋就先係浸咗個雞胸先。咁咧，嗱，而家咧就爭少少嘅，啊，原來我冇令到啊，嗱，隻雞而家咁樣，爭少少嘅，咁啊，剛剛好仲好添，因為點解咧？本身咧就我而家咧就慢火浸佢，咁我俾大家睇下嗰個火係咩火啊？燈芯火，嗱最細嗰個火 ，OK， 慢慢煮佢。嗱而家咧我放咗個雞落去咧，咁咪變咗咧佢冇滾到嘅，咁咧就可以開翻大火等佢滾咗先，滾咗之後咧。我哋就開細火啊，跟住然之後幾耐咧？我哋先俾15分鐘佢。大家見唔見到我係落呢個雞胸落先㗎？sorry 啊，15分鐘。點解咧？先頭大家有冇留意我係落嗰個雞胸先㗎？係啊，落嗰個雞胸先嘅，因為雞胸難熟啊嘛。OK，咁所以咧，我嗱。而家咧，佢咧就開始滾咯喎。
係咪啊？開始滾咯喎，咁啊再等多陣咧，等佢大滾咧，我哋就可以閂到去細火。咁咧我就建議咧就燈芯火嘅或者平均細火都得，不過咧小心咧平均細火嗰度會熄火啊，因為佢有水出嘅，彈到啲水咧，嗰個平均細火就好容易熄火嘅。好啦，嗱而家大滾啦 ，OK， 開始大滾啦，咁咧我就係啦，咁啊熄到去呢個燈芯火，跟住然之後咧就先睇佢15分鐘，15分鐘之後就翻轉佢。咁呢度咧有少少頂起唔緊要嘅 ，OK， 因為點解咧？因為本身我哋都慢煮咧，我哋都唔可以冚晒個蓋焗死佢嘅 ，OK。呢個係慢煮嘅少少技巧，其實呢個就類似慢煮。我諗大家都成日聽到慢煮到底點煮咧？我而家就係用慢煮啦 ，OK。咁嗱，我咁樣嘅做法咧就有個好處嘅，就係本身咧我就要煲個藥湯俾我妹飲啦，係咪？咁啊，淨係瘦肉啊、豬骨啊都寡噶嘛。咁我而家整咗隻半鹹雞落去咧，我都講過好多次㗎。你一加鹽落去咁樣煮咧，就會變成味精㗎啦。咁你可想而知呢個湯最後尾變成係幾咁鮮。咁同埋我亦都解釋過，大家可能呢一條片亦會有新觀眾嘅，會有個疑問就哇大廚，你放咁多酒落去，你唔會灌暈人㗎、灌醉人㗎？梗係唔會啦，因為大凡酒精咧，點解我中意落呢個係廣東米酒佢嘅米酒香之外咧，就係其實咧佢。每種酒都係嘅，大概半個鐘頭到咧，佢就揮發晒㗎啦，剩翻低嘅只有酒香嘅啫，就唔會你飲湯嘅時候係唔會飲到酒精嘅。就算到期時真係有酒精咧，講緊嘅係1% 2%，即係1到2度。咁通常嚟講咧，就去到45分鐘咧，就所有嘅酒精都會揮發晒㗎啦，剩翻出嚟嘅全部都係水嚟嘅。因為咧酒精個揮發嗰個溫度咧係比水蒸氣高嘅，唔係低嘅 ，sorry 低嘅。即係話你一煮滾佢之後咧，佢首先揮發嘅係酒精，然之後先至會係水氣。所以當你煲到咁上下，嗰啲水剩翻出嚟嘅咧，就真係水，唔係酒。嗰啲酒都會變成水嘅，記住啊 OK， 咁呢個咧就係做醉雞鍋啊、醉雞煲啊、咩藥酒啊、煲湯啊即係個原理嚟嘅。OK， 嗱咁啊唔講咁多啦，我15分鐘之後佢得嘅話，我再開機同大家分享啦。好啦，大家個鐘又叫我啦，15分鐘響咗咯喎，我哋睇下隻雞如何啊？睇下先。喂，哇！今日呢隻雞夠黃啊，正。嗱，咁啊，大家見到嘅零零舍舍個雞背唔熟嘅，咁但係啦，大家見到嘅佢一直都滾緊嘅，咁所以咧，點解我要個雞胸喺下邊？主要就係個雞髀位個架底啊，即係個雞髀嗰個夾住嗰個大髀罅。同埋呢個雞胸係最難熟嘅，所以咧我就先放咗先，跟住而家咧我就反轉佢啊！嗱，反轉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小心。小心劃破皮啊！咁啊破皮啊唔靚仔啦。嗱咁啊，因為我咁樣喐一喐咧，嗰啲位嗰啲材料咧就跌晒落去啊下邊啊，咁所以咧我又要摷翻佢出嚟啦，就藏翻個雞背落去啊。咁啊一邊煲湯，如果個煲大就冇問題啊。咁如果係個煲細嘅話咧，就當然係大問題啦。嗱，咁我而家咧就成隻雞，咁就擺到佢落去啦。好，嗱，咁跟住然之後咧，我就由得佢啦，繼續唔理佢啊，咁落去，嗱，嘿，正一係死雞拍暈蓋，唔緊要啦。嗱，因為咧我一直咧就開住個火嘅，咁所以大家咧唔使驚話唔熟㗎，咁啊繼續另外嗰15分鐘咯喎 ，OK。好，
咁啊，等陣間我哋就開盅睇下嗰隻雞變成點啊！好啦，大家咁咧湯又已經煲好啦，菜又已經炒好啦，隔離已經有另外一碟菜啊！咁咧就呢隻雞咧都攤好啦，記住啊，要切雞之前咧，我哋要攤雞嘅 ，OK？ 咁而家咧，我哋就要剝雞咯喎，到底點剝咧？嗱，首先你要攞把小廚刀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要剝嘅時候咧，就喺個大髀罅嗰度解開佢。嗱，咁啊，大家睇住咯，睇住我點樣剝雞咯喎。嗱，隻雞夠熟嘅話咧，大家就唔使驚嘅。嗱，一切就開啦。嗱，切多個雞髀啦。跟住另外一邊啦，大家見唔見到我掹開佢嘅時候咧，我係好容易啊，因為隻雞夠熟啦嘛。嗱，兩隻雞髀出咗嚟啦，跟住然之後喺個格粒底界。嗱，因為咧，我而家係慢煮啊，所以咧呢隻雞咧係一定全熟嘅，所以我要開佢嘅時候咧就好簡單。嗱，咁同埋咧，我唔需要介紹啦，見慣我個熟心版啊。OK。嗱，咁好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切走個 pat pat 先。呢個 pat pat 唔要嘅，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喺個胸嘅側邊界嗱，咁我咧因為我一下唔記得咗戴手套啊，咁啊大家如果嫌油淋淋嘅話咧，就戴手套啦。嗱，喺個胸嘅側邊啊，喺個胸嘅側邊界 ，OK 嗱，跟住然之後。喺佢個即係唔係皮嗰個位咧就戒，咁啊戒咗之後咧，嗱我先抹一抹手先啦，好肥啦已經。等，地方淺窄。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攞隻手指公，嗱攞隻手指公咁樣向前推佢。跟住另外一隻手咧就幫手扯佢，咁啊另外一邊啦，一樣啦。點解要攞隻手推佢咧？個原因就係你呢隻手咧可以貼住嗱呢嚿骨啊，貼住呢條骨咧，你啲指甲咧手指咧一向前一推咧，嗱佢就甩㗎啦。咁咧就可以確保咧呢個雞胸肉咧個完整性啊！等陣間我切嘅時候咧就容易得多啦。嗱，咁啊咬埋佢嗰個脆骨啦。咁我而家咧我稍為嗱已經甩咗大半部分啦。嗱，咁啊成件雞胸肉咁就甩咗啦，睇唔睇到？ OK， 跟住然之後嗰啲肚皮嗰啲肉啦，唔好嘥啊！嗱，咁嗰啲碎肉啦，我哋繼續去沿住嗰啲骨。咁咧喺搣雞嘅過程咧，其實咧就用手咧就會比較方便啲嘅嚇。嗱，跟住然之後佢個背脊啦，嗰啲位啦。嗱，咁啊，盡量咧嗰個手指公啊，嗰啲指甲位咧就沿住嗰啲骨去推佢。咁嗱，點解我要咁樣推咧？即係用呢個手指呢邊嚟推咧，前面呢個正面唔係反面咁搣咧？
咁樣其實咧就可以保證到個指甲唔會藏咗嗰啲肉碎喺入邊啊。同埋其實咧咁樣咧仲係方便一啲嘅。好嗱，咁啊，成隻雞嗰啲肉就出晒嚟咯喎，而家剩翻嘅咧就係雞殼啦。咁如果呢個雞殼大家唔想嘥嘅話咧，就學似我個方法啦，攞鹽醃一醃佢，跟住攞去煲湯咧攞嚟煮麵食啦。OK， 嗱咁啊，雖然係核突咗啲啊，但係都係已經係咩啦？骨肉分離啊！咁我抹一抹手先。咁啊，跟住然之後咧，嗱個雞殼我保持翻喺度啦。跟住嗱雞髀咧，就沿住嗰個骨界，咁就唔好喺呢邊界喎。呢邊咧你就要保持翻嗰個雞皮喎。嗱，大家有冇留意啊？隻雞咁熟咧，我都冇嗰啲皮都冇縮㗎，就係因為我切雞腳嗰陣時，我切啱咗個位啦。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攞食指同埋手指公。跟住攞把刀輔助佢，嗱咁刮佢，刮嗰啲骨。嗱咁啊呢個時候小心把刀戒親隻手啊！呢啲咁嘅小廚刀都好利㗎啦，跟住然之後扭佢，嗱成條骨就出咗嚟啦。咁啊，另外呢邊咧，嗱呢個時候我都係攞指甲去鋥佢嘅。咁啊嗱，通常咧雞髀咧嗰度咧，雞髀肉咧有一條好幼嘅筋骨位嘅筋腱位嘅，咁咧我哋咧就要小心啲，唔好擺佢將佢黐埋一齊啊！好嗱，又出嚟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嘅雞肉係咪保持翻好靚啊？保持翻嗰個雞皮，成隻雞髀喺翻度啊！嗱，跟住然之後，嗱咁啊，當然會有口人友一定會話㗎，超你好叻咩？整到爛溶溶，係啊，家廚就係咁㗎啦。我唔係日日整啊嘛，嚇，我梗係冇嗰啲職業廚房，即係起骨起得咁靚㗎啦。嗱，咁就出咗嚟啦。跟住然之後，記住啊，唔好喺佢個表面度戒啊。咁我哋要保持翻佢嗰個即係嗰隻雞髀嗰個雞皮嘅形狀啊。咁等間我哋切嘅時候咧，先會切得靚嘅。OK。嗱，咁啊呢個時候咧，攞隻左手嘅手指鋥佢啦。嗱呢個時候要特別小心啊！如果大家用力過猛咧，就有機會咧就扯爛成隻雞髀㗎啦。好，嗱，咁個雞髀肉，咁又可以出翻嚟啦，就係咁樣啦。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就切雞嗰度咧，我就唔俾大家睇啦。咁啊，基本上全部都已經搞掂晒啦，嚇。咁啊，突然間咧，我就做總結嘅時候，我再開機啊。